60歲退休之後仲要出嚟打工，你話係命苦。我話你知，如果用國學智慧去體味，結論可能完全相反。你以為人生到呢個年紀就應該停低，但其實60歲正正係人生一個大轉折點，唔係終點，而係一個新嘅起點。今日我就同你講清楚6句大實話，句句都關乎你下半世嘅命運走向。你聽完之後，唔單止對打工呢件事改觀，更會對晚年生活有一個全新嘅領悟。第一句大實話，60歲仲有力出嚟打工，你已經被係人生贏家。我唔係安慰你，而係講事實。你望下身邊同齡人，有幾個周身病痛出入醫院，有幾個行路都唔方便，你仲可以早早起身行出門口，靠自己雙手揾錢，呢個本身已經係天大嘅福氣易經。有個卦叫謙卦，謙卦嘅卦象係地山，謙山本嚟好高大，但佢藏喺地底之下，唔露出鋒芒。呢個卦教識我哋，你唔會同人比較退休金有幾多，亦唔使羨慕人哋日子過得清閒。你能夠健健康康出嚟做工，已經勝過。好多人，古人有話，謙守益，滿招損。你保持謙遜低調，上天自然會眷顧你。從中醫角度講，一個人仲有精力做工，代表體內陽氣充足，天運當以日光明。你60歲仲行得走得，陽氣仍然旺盛，生命力仲好強。你唔係命苦，你係命好。有人會問，呢個年紀做嘅工作係咪太低微？做清潔、做保安好冇面？呢個睇法被世俗眼光蒙蔽咗。天地萬物各有其位，各有其用。太陽照大地，唔會分貴賤，水往低處流，但全部都靠佢生存。老子講，上善若水，水善利，萬物而不爭。你做乜工唔重要，重要係你做得心安，做得踏實。60歲長者靠自己對手食飯，行得正，企得穩，呢個就係光明正大嘅人生。所以第一句記住，60歲仲做第一份工，唔係命苦，而係上天俾你嘅禮物。第二句大實話，出嚟打工係為自己，唔係為仔女還債。呢句說話好簡單，但好多長輩偏偏做唔到。有幾多個阿爸阿媽辛苦做到60歲穩賺嘅錢，全部塞落仔女嗰度，供書教學、買樓買車、幫還卡數，自己分毫都唔捨得使到頭嚟手頭拮據，連買菜都要算過度過易經。入面有2個卦值得我哋深思，一個叫損卦，一個叫益卦。損卦講過度謙讓會走向反面，你一味犧牲自己去成全人，最後連自己根基都冇咗。益卦講上益下先係長久之道，上面唔幫下面關係點會穩固？父母當然想幫仔女，但要搞清楚次序，你先要站穩，先有能力幫人。你連自己都照顧唔到，點樣照顧得人？呢個道理好淺，但好多人一世都唔透國學講中庸。孔子冇教你做苦行僧，而係叫你任何事都揾平衡點。你幫仔女可以，但傷到自己根基就打破平衡，家庭關係反而會出問題。你手頭一定要留翻一筆錢，生病時有人幫你，仔女會報答你，唔一定唔係佢哋不孝，而係每個人都有自己生活壓力。你將自己所有希望寄託喺仔女身上，呢個係殘酷嘅現實。古語有云，兒孫自有兒孫福，莫為兒孫做馬牛。呢句唔係冷漠，而係大智慧。每個人命運都有自己軌跡，你幫得佢一次，幫唔到一世。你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照顧好自己嘅身體，管理好自己嘅錢財，唔成為仔女負擔。呢個先係對佢哋最大嘅愛。從命理角度講，你命中嘅財星就係自己嘅財，你全部倒貼出去，等於自斷財路，最終自己運勢越嚟越差。你賺嘅錢自己掌握，想食雲吞麵就去食，想買人參就買，手有良心唔慌，手冇錢講嘢都冇人聽。呢個雖然殘忍，但真實。60歲你要學會將自己擺第一位，唔係自私，而係智慧。你照顧好自己，小心病，唔使住院，仔女先可以安心工作。呢個已經係對全個家庭最大貢獻。有餘力就幫，冇餘力就唔好勉強。呢個就係中庸之道。第3句大實話，
錢永遠排喺命後面，健康先係第一位。呢句話人人識講，但做起嚟有幾多個做到？好多長者打工仲保持年輕，嗰種拼命心態為多，賺幾文捱，更抵夜做重活。明明腰痛到企唔直，膝頭退咗化都唔理，結果累到入醫院賺嘅錢唔夠俾醫藥費。呢個就係典型本末倒置。已經有個卦叫節卦，卦象係水澤節，上面係水，下面係澤。澤可以容納水，但容量有限，水太多就會滿溢。呢個卦話俾我哋聽，凡事都有個道理，出嚟打工完全可以，但要有限度，唔可以為錢搏命節卦。有個道理叫苦節不可精，意思係如果節制得好辛苦、好痛苦就過頭咗。你做得開心就繼續做到，周身唔舒服就停低。呢個就係節制精髓。從陰陽養生角度講，人嘅身體就係小宇宙，陰陽平衡就健康失調就會病。你60歲陽氣已經開始走下坡，呢個係自然規律，冇得對抗。唯一可以做係順應規律，保存元氣。你日日夜夜拼命，就係大量消耗陽氣，陽氣耗盡，病就揾上門。到時你躺喺病床，有乜錢都冇用，還要連累家人，最唔值得。你要明白，錢永遠賺唔完。你賺到10萬想20萬，賺到20萬想50萬，慾望無止境，但身體有限。你本來已經有退休金出嚟打工，只係圖嗰個寄託活動筋骨。如果你將賺錢變成壓力，搏老命去做，就完全搞錯方向。有位前輩講過，規劃命好，不怕運來磨命差，先會自己作死。你本來命好，身體健康，有工做有錢揾，偏偏自己作死唔顧身體，結果搞到周身病。呢個唔關命運事，係自己問題。易經智慧教你分清楚邊界，命水低係你自己嘅選擇，命你改唔到，但選擇可以改。所以記住，錢永遠排喺命後面，保住健康身體，其他都係空談。從五行角度，60歲後身體走向衰退，腎氣係先天之本，腎氣充足就精神不足，就容易疲累。你如果做工做到周身骨痛，夜夜發夢，係身體同你講夠啦，休息下啦。你唔聽身體聲音，身體就會罷工。所以第三句好清楚，錢重要，命更重要。你有命先至有機會賺錢，冇命就乜都冇。第四句大實話，做自己能力範圍內嘅事，唔好強求。60歲呢個年紀，你唔好再想拼事業搏出頭。你嘅工作崗位可能係清潔、幫人看鋪、打雜，呢啲都係正正當當嘅職業，唔係丟人。賺多賺少冇所謂，你唔需要同人比，更加唔需要覺得唔開心。易經有個卦叫艮卦，艮即係止，意思係要喺適當時候停低。你停低唔代表你輸，而係代表你有智慧，你知道自己能力有幾多，知道自己體力有幾多，喺呢個範圍之內做工，游刃有餘，點會唔開心？好多長輩犯一個大毛病，就係用年輕時候標準要求自己，以前一日做12個鐘，而家只做到6個鐘，就覺得自己好差。以前可以搬50斤，而家20斤都吃力，就覺得自己冇用。呢個心態好危險，因為你喺同一個永遠贏唔到嘅對手比較，就係年輕時候嘅自己。你已經唔係30歲，而係60歲，你要接受呢個現實。已經講時止則止，時行則行，動靜不失其時，其道光明。意思係該停就停，該行就行。凡事要配合同機，你60歲就應該用60歲方式去跟和，唔好再用20歲方式去拼命。你順應時機，條路就會光明。你逆住時機去做，只會撞到頭破血流。另外一個卦叫漸卦，卦象係山上有木樹木，像喺山上慢慢向上生長。你太過心急，反而長唔快，而係一年一年慢慢咁長人。到中晚年幹戶都係一樣，慢慢嚟，唔使急，輕輕鬆鬆做到幾多得幾多。呢個就係最舒服狀態型。呢件事好多人覺得難接受，但你要明白，認老唔係認輸，而係對自己負責。你適應自己年紀，適應自己體力限度，然後喺呢個限度內揾到最適合自己位置。
呢個就係大智慧。你睇下大自然，春天百花開，夏天茂盛，秋天收果實，冬天收藏。60歲人生正值秋冬之交，你應該收藏精華，而唔係拼命搏殺你順應四時變化，身體同精神都會好得多。60歲嘅公唔同以前你，以前係衝鋒陷陣戰士，而家係坐鎮後方嘅軍師；以前係開疆闢土先鋒，而家係安享太平嘅王者。角色轉變唔代表價值降低，反而證明你懂得適時退讓，呢個係真正智慧。好似下圍棋高手，每一步都算計適當時候，退一步保存實力，等待時機。你人生都係一盤棋，已經過咗中盤廝殺，而家係收官階段，你穩穩陣陣行好每一步，冇錯冇漏唔逞強，收官收得好，成盤棋就贏。你人生最後一階段處理得好，就係善待自己，善待身體，先有安樂晚年。你同保安同事吹下水幾好嗎？喺公園做管理員，每日行下呼吸新鮮空氣幾舒服。你唔係要做經天動地大事，只需要揾到適合自己位置，安安穩穩過日子就得。第5句大實話，打工係為開心，為養生，唔係為受氣候。呢句係6句入面最關鍵一句。好多人打工做到成日愁眉苦臉，擔心自己做錯嘢俾人鬧，怕冇得做返工，變成一種折磨。呢個完全搞錯方向。已經有個卦叫兌卦，兌即係越係開心，兌卦卦象係澤，水潤水平靜清澈明亮。呢個卦話俾我哋聽，人生終極追求唔係錢多錢少，唔係地位高低，而係你內心開唔開心。你有好多錢，但終日愁眉苦臉，同你冇乜錢，但日日笑口常開，邊個好？答案好明顯。從命理角度，你個面相同氣色好大程度反映內心狀態。你皺眉頭愁眉苦臉，面相會越嚟越差，運氣亦會差。相反，你日日笑容滿面，心情舒暢，面相就會好，運氣自然向好。呢個唔係迷信，而係有道理。你觀察下身邊人，凡是成日笑口常開嘅老人家，普遍身體好啲，人緣好啲，日子過得順啲。一個開心人會有光圈，引領身邊人願意親近佢。一個成日苦口苦面嘅人，人哋見到都想行開，邊有好運氣。所以你要明白，你控制唔到外面世界，但控制到自己個心。易經講，樂天之命故不憂。你了解天道運行規律，認識自己命運走向，就唔會有憂愁。你60歲出嚟做工，唔係同人爭高低，亦唔係為證明自己仲有價值，而係令自己日子過得充實，有個寄託。有啲做唔會太空虛，呢個先係正確出發點。你做一份工，開心就繼續，唔開心就走人，唔使委曲求全，唔使忍氣吞聲。你又唔係後生仔要養家，你財力足夠應付基本生活，出嚟做工，只不過賺多幾個零用錢，圖個開心。你唔怕老闆對你唔好，對你不尊重，因為你可以起身拍拍手走人，你隨時可以抽身。呢個就係你最大本錢。國學話心安理得，你心安，做乜嘢都會感覺合理，你心裏平安，做乜都會順。所以打工最重要係心情，錢只係附加價值。你份工如果令你身心愉快，就算少啲錢都值得；如果令你壓力大，心唔舒服，就算多錢都冇意義。有人可能擔心走咗份工搵唔到第二份，呢個擔心多餘。香港請人好難，尤其基層工作長期缺人，你身體健康，做事踏實，永遠有工做老闆。反而喜歡你哋呢啲年紀大嘅人，因為工作穩定可靠，唔會隨便跳槽。所以你放心，你永遠有退路。而且你要明白，時間比錢更寶貴。你60歲仲有幾多個10年？你將寶貴時間花喺令自己開心嘅工上面，值唔值得？你不如將時間用嚟飲茶、行山、約老友記傾偈，學下新嘢。人生下半場開心，最緊要。錢雖然重要，但時間有限，你自己識得計。易經兌卦，另一個啟示係朋友講習兌卦，像兩個澤相連，互相支撐，代表人同人之間交流同分享。你出嚟打工，除賺到錢，
仲可以識到新朋友同人傾偈。呢啲社交活動對老人好寶貴。好多長者最大問題唔係冇錢，而係太孤單太寂寞。你出嚟做工，有人同你講嘢，有人互動，呢個本身已經係精神上滋養，所以打工可以令你開心充實。呢個價值遠遠大過份人工。第6句大實話，對自己好啲，捨得使錢喺自己身上。呢句話對好多香港長者嚟講，可能最難做到，因為我哋呢一代捱過苦日子，由細到大都唔捨得食，唔捨得着，最好嘅全部留俾仔女。呢種精神當然值得敬佩，但你有冇諗過咁樣對自己公唔公平？已經有個卦叫豫卦，豫即係喜悅歡樂，佢嘅道理係順以動，順應天時而行動。你前半生慳到盡，係因為要順應當時環境，仔女要養，家庭要維持慳係應該。但而家你仔女已經成家立家，你責任已經完成，呢個時候就係你享受時間。你如果仲係慳到極，唔捨得對自己好，就係逆天而行。天時變咗，你行為都應該跟住變。另外已經講，生生之謂義，天地萬物都在流動中，水流動先會清澈，停咗就會發臭。錢都係一樣，你流動使用錢會生生不息，你死捏住反而越嚟越少。你對自己好啲，心情開朗，氣場順暢，運勢自然會向好。唔係叫你亂使錢，而係教你合理使用自己財富，令自己活得舒服開心。身體如果腿腳重，精神唔好，你就盡情享受一天，唔好等到行唔喐嘅時候先嚟後悔。你想去茶樓飲杯涼茶，就約埋老友記去。你想去行山下海，就揾個好天氣日子出發。你想學太極打麻雀，即刻去做。人生最可惜嘅唔係你做錯咗乜，而係你明明可以做，但冇做，一等再等到最後一刻冇得做。已經有個卦叫復卦，復原回歸嘅意思。人生經過一輪循環之後，最終回歸最初狀態。你前半生為家庭、為事業、為仔女奔波，而家係時候回歸自己本心。你最初嘅夢想係乜？你最開心時刻係做緊乜？而家就去追翻你，唔係為任何人而活，你要為自己而活。呢個回歸自我過程其實係一個新開始，你唔係等死，而係開啟一段新旅程。旅程終點唔重要，重要係每一步都開心自在，無憾。你對自己好啲，就係對呢段旅程最好嘅尊重。講到呢度6句大實話已經同大家分享完，但我總想再講多一個道理。易經中心思想歸結起嚟就3個字：變通。世間萬物都在變化。你以為60歲之後人生就定型，你嘅身體會變，環境會變，心境都會變，但有啲嘢永遠唔變，就係你對自己嘅愛護，對生活嘅態度，對人生嘅領悟。你捉住呢啲不變嘢去應對千變萬化世界，就可以立於不敗之地。通就係要識得變通，冇太古板，冇太死硬。以前行得通方法，而家可能唔得。以前習慣生活方式，可能要調整。你識變通條路就通死，轉牛角尖路就越行越窄。你要揾到一個可以全局睇清楚嘅策略，唔追求一時風光，而係追求長久安穩。你身體健康，心情舒暢，日子過得充實開心，呢個就係全局之中最穩妥嘅嘢。錢係身外物，帶得走，只有你回憶修行智慧。錢不重要，重要係你點樣過每一天。打工從來都冇丟人挑人，係嗰啲有大本事但游手好閒嘅人。你將呢份工作當成幫自己打工，自己做自己老闆，賺多賺少全部買開心買充實。你唔需要向任何人交代，只需要向自己交代。你做得開心就做，唔開心就走。你擁有嘅自由係60歲後最寶貴財富。前半生為家人而活，後半生一定要為自己而活。你辛辛苦苦幾十年養大仔女，撐起頭家，你已經還清對家庭嘅責任，係時候放下重擔，輕輕鬆鬆行如下路。你將身體照顧好，將日子過得順當，點樣舒服就點樣嚟。呢個就係晚年最好嘅文化。易經最後一卦叫未濟卦，未完成嘅意思。
好多人覺得奇怪，點解最後卦唔係大圓滿，而係未完成？因為已經話俾我哋聽，人生永遠冇真正終點，每一個終點都係新起點。你60歲唔係生命終結，而係一個新開始。你仲有好多嘢可以做，好多快樂可以體驗，好多智慧可以領悟。未濟卦代表住無限可能性，你唔好覺得自己行到盡頭，故事總未寫完，精彩總在後面。所以話俾自己聽，你嘅價值唔係年齡決定，而係心態決定。你心年輕就永遠年輕，一心開闊就永遠開闊。記住今日6句大實話，擺正心態，調整步伐，你下半世一定會越過越順，越活越精彩。易經終極奧義就係睇透生命軌跡之後，活得更加自在通透。你要做命運主人，最後用一句國學說話相贈最煩。然後自從坡之後掉牙，天氣凍到極點時，你會發現從坡衝坡係最好嘅調節。你睇過人生風風雨雨，企得穩衝得過。你唔同鮮花比較，因為鮮花雖好快就謝，而你經得起歲月考驗，會一直流落到最後。呢個就係你嘅人生，好好珍惜，好好享受。